我咧最大嘅感覺係覺得呢個喇叭好有速度感啦，同埋佢個控制力非常之好。尤其頭先播鼓啊，同埋臨尾嗰個佢敲嘢，係啊，同埋佢嗰個高音非常之靈，同埋我係估唔到咧，你呢個系統係出嚟係非常之漆黑啦，個背景同埋好寧靜。尤其是好多謝帶玻璃 CD 嚟，因為我未聽過，我真係估唔到，哇！原來玻璃 CD 出嚟，哇！原來係咁通透、咁寧靜、咁漆黑，真係好正。好，歡迎各位嚇，今日大家百忙之中抽空到嚟嚇，咁參觀呢一個 B&W 同埋煲打嘅一個演示會。咁大家今次有乜嘢誘因使大家報名咧？有冇人話俾我聽啊？貴我聽過啦，聽下平嘅。啱啦，係，因為唔係次次嚟聽都聽最貴嘅。我希望因為其實咧聽嗱，成日我都係講聽音響咧係一個玩意嚇，係大家一個公餘啊，或者係自己平時唔開心啊，或者開心啊，咁樣拎嚟消磨下時間嘅，唔需要咁介懷。自己係一個高手，一個低手，呢個係師傅，嗰個唔係師傅，千祈唔好介懷呢樣嘢。OK，咁今日咧就分咗兩節嘅，咁我同事阿 Martin 咧，咁會同大家帶嚟一啲串流嘅音樂嚇，咁就跟住咧就到我咧就播啲 CD 俾大家聽。咁今日呢套究竟聽呢啲嘢有咩特點嚇？咁B&W啊，同埋煲打有咩特點啊嗰啲咧，同埋陣間啲線咧，我再有專人同你解釋嘅。好啊，先請咗阿 Anthony 先。因為我屋企咧就係淨係用緊805聲力場，但係咧就係第一代嘅805聲力場。大家如果對 B&W 有少少研究就知道咧，大概2002年度咧，即係小弟啱啱入嚟做冇幾耐嗰陣時咧，就出咗一個35週年嘅紀念版。當年嘅紀念版咧就叫做805聲力場同埋800聲力場兩個咁嘅 model 嘅。咁小弟有幸咧就嗰陣時就擁有一對。咁但係今時今日呢個咧就其實係B&W 歷史中咧第二對嘅805聲力場。咁但係有啲朋友仔咧就問過我就話：喂，其實我就2年前咧就買咗805嘅 D4啦。咁其實我值唔值得俾錢因為貴少少噶嘛。咁upgrade 做聲力場版咧？你問我咧，咁以我同 B&W 咁深厚嘅感情咧，我點都話俾你聽，值得㗎啦。咁但係話俾你聽，值得咧，就其實係對得住良心嘅喎。點解咧？因為喺好多方面咧 ，B&W 呢個聲力場系列咧，同 D4 系列咧係好多方面咧都有 upgrade 嘅。咁呢種 upgrade 咧就唔係話 upgrade 咗你聽來聽去都聽唔到有咩好處嗰隻嚟嘅。咁其實基本上咧，即係你耳力差啲，坐喺度靜心欣賞下，都可以聽到兩對雙咧係有好顯著音質上嘅提升嘅。咁點解會做到呢個音質上嘅提升咧？咁大家都係叫做 D4 啦。咁雖然多咗聲力場喺後邊，因為咧其實有好多方面咧係同 D4 咧係有唔同，或者係用咗一啲新嘅upgrade 嘅方法嘅。嗱，譬如咁講，佢單元嗰方面咧。其實同 D4 已經換咗另一個單元啦。佢呢個單元咧個磁體同埋嗰個我哋叫 motor system 啊。motor system 咧嘅意思即係包括嗰個線圈同埋嗰個磁體，佢都係做咗一個 upgrade 嘅。咁啊線圈有咩 upgrade 咧？其實佢用即係嗰啲線上邊嗰啲金屬嘅 combination 咧係有唔同嘅。咁令到咧佢嗰個單元上面個電感咧係減少好多，出嚟嗰個大 dynamic 咧係好出嚟係更有嗰個澎湃嘅力量。咁呢個一陣間你聽下我哋啲朋友仔揀俾你嘅元件，你就聽到我講呢樣嘢係絕對正確。咁為咗配合呢個新嘅單元咧，我哋喺嗰個分音器方面咧，亦都做咗一個upgrade 啊。咁我哋就加大咗嗰個bypass capacitor 嗰個數量咧，同埋亦都係將舊款嘅 capacitor 咧就改咗一個新嘅型號，令到聲咧就更加配合個單元，發揮得更好。咁另外咧喺個構造方面啦，
大家一睇就知道個箱體已經同 D4 係零舍唔同啦。咁啊唔係打咗多幾層蠟咁簡單喎。第一佢個木皮係用咗一個比較高檔嘅木皮啦。第二其實佢嗰個落嗰個清漆咧，其實落多咗好多針嘅。咁嗰個層數咧，個數量係可以媲美咧我哋 Nautilus 嗰個打磨工藝同埋嗰個層數。大家都知啦，如果我個清漆打得比較厚身咧，其實嗰個聲音咧對聲音嘅有一個好正面嘅好處嘅，因為佢個箱身本身個硬度咧係會增加咗嘅。咁啊，大家都知道我哋做喇叭咧係好強調咧要做一個比較硬身嘅箱體。咁啊，另外仲有一部分咧，大家會睇個單元呢部分咧，其實有陣膜咧都係用我哋本來嘅一個 diamond 嘅陣膜咯。咁但係我哋有一個通透度嘅改善，做咗啲咩咧？就喺呢個 grill 嗰方面咧，我哋咧就計過一個新嘅開窿嘅排位方法，令到嗰個穿透嗰個 ratio 咧就比以前咧係大大增加咗。單元如果佢個高頻嗰穿透能力係高啲咧，咁對個整體咧個音場或者個聲音出嚟個質素咧，亦都有一個關鍵嘅作用。咁仲有一點咧，大家可能冇人同你講過喎，就係咧其實我哋頂呢塊鋁合金板咧，如果同 D4 普通板嚟比較咧，我哋咧係多咗2點，增加咗2個點去固定呢塊頂板咧落個箱體度嘅，箱身嗰連貫咧係比 D4 咧就更好嘅。咁所以呢種種好少或者中度嘅 upgrade 咧，其實加埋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可以聽得出嘅一個 upgrade 嚟嘅。咁所以今日咧呢個示範會咧，我哋特登咧就揀咗唔同嘅歌曲，或者唔同澎湃度嘅歌曲，或者溫柔度嘅歌曲，我俾大家聽下佢靜嘅時候有咩改善，佢動態嘅時候有咩改善。咁加上咧，今日我哋咧試過咁多個 combination 咧，發覺煲打咧係同 B&W 呢個805咧係非常之夾聲嘅。咁有時我哋玩音響咧，你有錢都冇用嘅。如果你買咗兩樣嘢咧，風馬牛不相及嘅東西咧，你夾唔到咧，其實貴極都係冇用。所以如果夾到聲咧，其實係一個即係緣分嘅到達，大家一定要結婚啊！嚇咁啊，希望大家今日咧有嗰種同我哋成套嘢談戀嗰個感覺啦。咁我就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啦。咁咧將時間咧交俾煲大嘅同事，咁睇大家咧就可以更加清楚到成套音響可以帶俾你咩嘅一個好處同埋享受。多謝大家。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嚟到呢個咁好咁靚嘅一個演示廳，去聽我哋嘅B&W 805啦，煲打嘅866嘅一個合併機，裏面仲要內置有埋解碼同埋串流功能嘅一個合併機嚟嘅。咁喺我哋香港嘅環境咧，就非常之適合。我哋唔需要擺好多嚿嘢，而係擁有一個優質嘅一個解碼啦，裏面有個前級啦，同埋亦都有埋後級。而佢呢啲線路咧，全部都係獨立去擺放。我哋大家都知道佢係好大力水嘅。咁而喺市場上邊咧，大部分嘅有啲合併機都可能係佢個耗電只係300至400火之間到啦。咁而煲打呢個866咧，佢係去到1000火嘅。咁所以你會點解佢話佢個力水咁好咧？就係因為佢個耗電係比其他啲強嘅。咁我哋就能夠聽到一啲好澎湃。甚至好幼細嘅聲，我哋都可以一樣享受得到。數碼部分佢都好豐富嘅，佢亦都可以直接插網線。咁我哋就用個 iPad 啦，就可以玩到個串流噶啦。咁另外佢有個 AES 嘅數碼輸入，又可以同你玩唔同嘅轉盤啊，或者光纖啊嗰啲，佢哋齊晒俾你。咁啊，另外咧，佢亦都可以作為一部後級去使用嘅。而佢同坊間有好多呢啲所謂 AV 直通嘅後級咧，佢有呢個設計咩唔同咧？佢都係行平衡嘅。咁我哋一般嗰啲後級可能係佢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只係行 RCA 嘅啫。咁所以呢個我哋可以亦都當佢第一部真正嘅後級去使用都得。有得250瓦就相信市場上面好多喇叭佢都可以好輕鬆地去將佢驅動。咁去到尾我哋好多優質嘅音響器材，我哋用電都係要好講究。咁所以我哋今日供電俾佢嗰個就係呢一個 ISO8嘅
clip 一個頂級嘅電源處理，咁就靠佢，同埋啲噪音亦都靠佢將佢潔淨咗佢，然之後就提供一啲夠能量同埋夠乾淨嘅電俾部機去使用。咁就下一 part 我就交俾阿 Martin 兄。呢隻歌咧有兩個 message 可以帶到俾你哋。第一個 message 係乜嘢咧？就係、我問下你哋先。如果你哋中意聽一個套鼓，即係我哋叫做爵士鼓啦咁你聽嘅時候一定覺得，喂，我留意個 hi hat、tom tom、bass drum 啊，夠唔夠勁？你哋會唔會諗，究竟你錄音嗰個人係用個鼓手坐嗰個位打，定喺前面嗰個位咧？假設如果係套鼓嘅前面擺鼓擺咪俾你聽，你聽出嚟就應該要圍住晒所有嘢，你就好似面對住套鼓啦。咁但係有冇一個錄嘅方法係第一身嘅咧？即係好似你做監製咁樣，你坐咗喺度聽個鼓手，我而家就係鼓手啦。我聽嘅時候，我感覺就係我俾鼓包圍，我唔喺出邊，我喺入邊。有冇諗過呢樣嘢？可能有喎。好啦，我哋聽呢隻歌嘅時候咧，你諗一諗，你睇下究竟你喺佢入邊，定係佢喺你出邊？咁點解咁講咧？就係錄鼓咧，原來要用好多支咪。點解咧？你譬如你見到人哋啲 console 成日都24軌啊、48軌啊咁樣啊，可能用晒都唔定㗎。點解啊？因為要嗰個質感啊。你一支咪收唔晒個鼓咁多嘅質感㗎。你係要真係要圍住晒佢，又高又低。高嗰啲咧就係我嚟收迴響㗎。咁低嗰啲可能有某幾個咧對住嗰個hi hat 咧就淨係放個 hi hat 㗎。咁所以去 mix 成一隻鼓咧係超級難嘅。喺呢行裏邊咧，如果你哋中意聽一啲翻唱人聲嘅歌咧，你留意下，通常某一個地方出嘅人聲碟咧，佢哋個鼓咧都係扁啲，都係薄弱啲。啊，點解？唔識 mix 同埋錄唔到，太簡單啦。即係可能行入去個女仔唱3件樂器，你再擺多4個咪都擺唔到嘅。咁所以有陣時點解你聽出嚟啲歌好似哇越唱越悶咁嘅？唔係佢哋唱得悶，係現實佢哋做唔到咁樣嘅能力。即係我淨係收隻鼓，我擺16個咪收隻鼓，收個弦樂我又擺6個咁樣去收，咁樣做出嚟就大製作啦，就已經唔係我哋聽緊嘅 Hi-Fi 碟啦。嗱，成個過程睇下你係鼓手啊定係觀眾。你諗下個喇叭咁細個面積係咪啊？個音箱咁細，但係個單元又咁細個，但係頭先啲 bass 出得好韌、好潛深同埋有力嘅，咁所以我都覺得有時咧耐唔耐咧出一啲咁嘅比較中挺嘅組合咧，大家都嚇比較下，同自己屋企嗰度嚇，即係話咦，有時屋企自己會唔會可能咁樣配搭咧嚇？又或者睇下自己屋企比呢度靚聲幾多咧？咁啊，呢個一定要大家知道嘅嚇。CD 其實我覺得都仲係好好聲嘅，係咪啊？大家仲玩緊 CD 係咪？好啦，咁啊當然啦，嗱，今日淨係有個 integrate 啦，咁啊有個喇叭，咁啊唔識出聲嘅喎，咁啊梗係靠啲線啦。咁啊今日我啲線係咩嚟咧？咁啊多謝啦，我阿歐生阿 Johnny， 咁我老友啦。咁啊新漢代表嗰個燒踢線嘅。咁啊唔知燒踢有好多嘢嘅，今次用咗燒踢。燒踢一個牌子，燒踢就喺市場做線啊，做咗40年嘅。咁你可想而知個牌子幾受大家歡迎。同埋佢設備上咧，佢燒踢有個好處，佢做個燒頂咧，嗰個屏蔽咧做得非常之好嘅，其他做唔到嘅。同埋佢利用純銀嘅線，技術發揮都係淋漓盡致嘅。咁其實佢燒踢仲有啲其他嘅線材，俾配唔同嘅產品。今次我哋用嘅線材咧，其實咧燒踢就好多個系列嘅，佢有啲好入門嘅系列，嗰啲 Explorer 啦，跟住用嘅系列咧就係 Class Legend， 我嘅經典傳奇產品。用嘅產品用喺上面咧，我哋聽過之後，除咗個屏蔽做得好之後咧，個分析力亦都得好好嘅。所有嘅燒踢產品咧，不論佢邊個級，
除咗 Explorer 之外咧，佢套全部都係銀線，只係唔同嘅粗度，配你唔同嘅系列、唔同嘅產品、唔同你嘅器材，能夠發揮佢最好嘅。佢最有一個好處就話，佢平衡咗好好，佢將所有嘅外來個電池波、收音機波、干擾性，尤其屋企好多干擾性，屋企手機閒啲3-4個㗎啦。但係佢干擾性好大嘅，佢完全唔好話 delete 晒佢，係減得係好低嘅，所以背景特別靜，所以你聽到效果係好靚好靚嘅。咁Siltech線咧，除咗 Explorer 最入門嘅啦，跟住而家用嘅係 Classic Legend 啦，仲有一隻係皇冠系列，仲有 Ruby 最新嘅40週年嘅 Ruby Crown，咁今次係冇嚟，上次用咗嘅。咁啊，仲有隻最貴嘅，咁嗰啲係皇冠咋，草哥用緊㗎啦，草哥最清楚啊，我唔講啊，啲費事班門弄斧，交翻俾阿草哥。好啦，咁啊。呢一隻咧 Flamingo， 咁啊呢個係點唱嘅？我啲同事話想聽翻 Flamingo， 又試下。其實大家聽 Flamingo， 大家要留意咩咧？好簡單啫 ，Flamingo 吉他啦，梗係咪？跟住咧，嗰啲女人着對嗰啲咁嘅木屐咧，踩台板啦，咁啊拍手啦，同埋嗰啲西班牙響板啦，同埋喺度嗌啦。咁啊其實係好考機嘅。因為其實咧，佢依啲台板咧，嗱尤其是呢一隻咧係 JVC 錄嘅，咁呢個錄音，但係 JVC 咧錄呢個係好嘅，因為大家知道咧，呢啲即係對於錄音追求嗰種極致咧，係日本仔做呢啲係好正，要翻原汁原味嘅嗰種 Flamingo 嚇，大家聽聽呢隻，其實 Flamingo 有幾個錄音幾好㗎，喺DG 啊、飛利浦嗰時都有嘅，就踩台板嗰啲啊，但係呢一隻咧係其中之一係最好嘅。我上年7月都嚟過，嗰陣係801定802嘅，即係比對呢對我 impress 呢對多啲。呢度聽嗰個包圍感好過，我喺我屋企我聽我805我有啦，我有803，咁我覺得就佢個喺呢度聽佢即係同803即係唔係差好遠咯，嗰個 base。